而且嘅話呢度咧亦都係整咗好多個隔音棉啦，我哋要包管嘅。咁樣嘅話咧，再整個我哋叫做家政櫃啊，咁樣放上去咧會好好多。以及咧睇下呢度磚嗱，呢個蒙娜麗莎嘅瓷磚嚟嘅，可以見到呢度啦，有個 logo 嘅，都係啲名牌磚嚟㗎嚇。咁呢度就要個燃氣改管，然而咧都基本上邊業主唔使嚟亦都可以嘅。有時候委託裝修公司啊，委託我哋去處理嘅。都 OK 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咗我哋嘅惠陽林新片區木雲溪谷啦，8萬提盤。今日咧就係做我哋監工嘅工作，睇咩咧？睇工程啊嚇。咁啊，裝修公司有監工，我都係監工嘅其中之一嘅。咁每一個部分咧做完咧，我都會親自咧上嚟同業主咧睇有乜需要執漏嘅地方，以及咧需要提升嘅地方，都會同裝修公司嘅一個朋友咧呢度講翻去。同大家咧保證嗰個質量嘅一個進行，以及 keep 住嗰個進度嘅。咁呢一層單位咧就係96平方嘅。上一次咧我哋亦都拍咗啦今次咧主要係我哋2個洗手間嗰啲磚就慢慢就砌咗上去嘅。咁之前我哋都提及咗，不過我冇打開窗，而家咧就打開窗望一望我哋木雲溪谷個8期嘅 view 幾正先，睇上去都流口水，哇！幾勁係嘛？我同大家講啦，對面呢一座樓已經係屬於深圳市㗎啦，已經係屬於龍崗區㗎啦。咁對面嗰個屋苑咧超高層嚟嘅，叫做創城雲樸啊。呢個屋苑樓下就係我哋嘅3號線嘅地鐵站啦，叫做我哋嘅富平地鐵站。呢一度過去咧就係10分鐘鬆少少嘅啫，有公交車咁樣兜住轉。咁下低嗰啲全部都係我哋嘅嗰個別墅嚟嘅，所以咧係成個惠州為數不多可以望到深圳市嘅嗰個樓盤嚟嘅，仲有遠處全部嗰啲高層單位可以放大睇睇都已經係深圳嚟嘅。然而咧呢度可以做低首期，最低3萬零蚊起就可以擁有啦，就咁誇張嘅啫。我哋見到啦，呢個就係做平開窗嘅。咁我都咧同業主咧個限位係有幾闊做幾闊，因為冇乜細路仔啊嘛，所以咧我哋可以打開啦。咁成個窗咁樣吹風入嚟係好舒服嘅。包括埋咧呢一個蚊網都做咗，只不過咧個包裝冇拆咁解啫因為要進行保護。而且嘅話呢度咧亦都係整咗好多個隔音棉啦，我哋要包管嘅。咁樣嘅話咧，再整個我哋叫做家政櫃咁樣放上去咧會好好多。咁包括埋呢一個位置都係啦，好多業主咧就好中意整啲櫃收納好，全部整上去包一包咁就搞掂。咁上邊咧，我哋去水位就落嚟，唔會嘰哩呱啦咁樣。而且你會發覺咧，呢就係批咗我哋嘅嗰個牆固，以及咧下一步咧就係以上嗰個我哋叫做離子粉再進行咧一邊底漆兩邊面漆咁樣嘅工序，再加埋咧上面天花板亦都係要咁樣做嘅，先可以咧就再整我哋嘅牆身呢一方面，以及咧呢邊都係批咗一批嘅仲有呢一邊兩邊咧嗰個開窗嘅嗰個通風效果真係好正嘅，哪怕咧我呢一度咧望過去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香檳谷嘅嗰個情況，係睇得真係十分之清楚㗎，好靚仔啊！所以話咧呢一個露台咧牆都係有個好處嘅，呢度得96平方嘅啫喎，唔係好大嘅喎，但係咧佢樓底又可以做到3.1米，開根又可以做到3.7米。露台可以做到6.5米，係呢啲90零方咧好少地擁有嘅一啲戶型嘅一個特點嚟嘅，係嘛？以及咧你會發覺呢度本身係一個趟門嚟嘅，佢拆咗啦，然後咧就通鋪。何為通鋪咧？即係將我哋嘅客廳嘅磚鋪到我哋露台呢邊，呢一度咧就會成為客廳嘅一部分啦。咁所以就叫做通鋪。然後嘅話呢啲會批水泥嘅。再加埋咧，後期咧，我哋都會作啲管會入，或者咧有啲人咧就想裝個不鏽鋼嘅門套啦，或者咧係嗰種叫做拱門，咁樣嘅話搭配就好好睇嘅啦嚇。下個星期嗰個主要工序嘅話咧，就係我哋整呢樣嘢噶啦立邦嘅批嗰個離子粉就底漆，然之後面漆整上去，再加埋嘅話咧。仲有一件好重要嘅嗰個嘢咧，就係我哋嘅嗰個陰陽角條呢一度全部已經堆晒喺呢度噶啦所以咧我哋成日巡視我哋嘅工地咧，目的就係咁睇下工程同埋工藝有冇所保證，而
以及咧睇下呢度磚嗱，呢個蒙娜麗莎嘅瓷磚嚟嘅，可以見到呢度啦，有個 logo 嘅，都係啲名牌磚嚟㗎嚇。以及咧我哋整嗰個牆身啊嗰時咧會包一包嗰啲網咧，就會比較容易掛網，就唔會咁容易甩落嘅嚇，好重要嘅。咁啊廚房咧呢度亦都係特點嚟嘅，呢一個戶型咧係每一棟樓都係擁有嘅。嗱呢一嚿嘢攞嚟做乜嘅咧？係用嚟鋸磚嘅，係啦。咁呢一度嘅話咧，個廚房咧係有一個我哋叫做生活露台嘅。咁啊呢一度咧，我哋業主咧就將佢剝咗，然後就褪咗出嚟，因為我哋呢一個位置其實係贈送面積送咗一半嘅，所以你會發覺哇呢度點解咁大嘅？其實係咁樣嚟嘅。再加埋啦，嗱好細節嘅地方咧，佢牆身已經全部上埋磚㗎啦，用啲卡扣咁樣固定就上咗去。下一步咧就要做美縫㗎啦，啊美縫咧亦都有啲防邋遢嘅咁樣嘅功能嘅，以及咧我哋成個包括埋燈光搭配咧個美觀度就會好睇好多。而且你有冇發覺咧？嗱呢一邊咧就係鋸咗個窿，點解咧？因為呢個係煙管嘅地方啊，上邊。我哋嘅嗰個抽油煙機咧就會喺呢度咧就排出去嘅，咁啊上邊嘅電線啊、線盒呢啲全部咧已經係整好晒㗎啦，包括埋咧我哋拉咗線嚟呢一邊，因為上邊咧亦都係要電燈啊要安裝嘅 ，OK 嚇，全部係整好嘅。咁啊再加埋咧，我哋後期做冚一個我哋叫打天花咁樣冚上嚟，咁成個廚房咧就非常之美觀啦。再加埋嘅話咧，見唔見到呢有水啊？亦即係話咧。相當於我哋將嗰個星盤啦做喺呢度，以及我哋開一扇窗咁樣開出去咧，就非常之通透，可以見到出邊嗰個狀況嘅。仲有嘅就係咧，呢一邊燃氣都要改管嘅。你有冇發覺咧？呢條管點解咁嘅？到時候咧，我哋嘅燃氣錶就裝喺呢度，咁樣就穿過下低穿呢度，咁樣出嚟就攝到我哋嘅嗰個煮食爐上邊啦嚇。咁呢度就要個燃氣改管。然而咧，都基本上邊業主唔使嚟亦都可以嘅，有時候委託裝修公司啊，委託我哋去處理嘅都 OK 嘅。咁啊，大家咧只需要喺我哋微信嘅公眾號上邊進行繳費就得啦啊。咁報裝點火啲燈燈咧，亦都係基本我哋去跟進嘅。咁呢一邊咧，亦都會作為個收口啦嚇，門套啊，以及咧我哋個趟門啊，一定要存在嘅，因為裝咗趟門咧，佢先可以開通我哋嘅一個管道燃氣嘅，係咁嘅。OK， 咁入到嚟啦，房間嘅變動不大啊，就係整咗地板磚，啱先我所講嘅，仲會去整離子粉啊，批嗰個牆灰嘅。咁啊上邊啦，亦都係整咗我哋嘅木工吊頂啊。呢個工藝咧就係先將我哋嘅木工吊頂整上去，然後嘅話咧再加埋我哋嘅一個牆灰啊，抿一抿，咁就會變成有白色。呢一度咧又留咗兩個筒燈喺呢度，係咁樣處理嘅。因為咁嘅直廳單位咧上面一定要有條橫梁喺度嘅嚇，就會遮咯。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工位啦嚇。呢一邊嘅話咧，佢亦都係全部瓷磚已經搶晒牆㗎啦。亦都係咧，將好多嘅卡扣咧就放咗喺上邊啦，保持我哋嘅平整度之餘嘅話咧，我哋嘅嗰個淋浴間咧下沉咗少少，大概1公分左右。等陣間去主人房嘅廁所會睇得比較清楚，因為仲未有電燈嚇，就暗少少。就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壁龕咧，就已經全部係解出嚟俾大家睇睇嘅。咁啊呢度睇得好清楚，個手工亦都唔話算差嘅。咁啊，亦個平整度係做得唔錯，只不過咧就嗰個美縫啊，仲未整上去咁解啫嚇。呢一度咧就係連嗰個角閥嘅角閥出咗嚟咧，就係我哋嘅嗰個沖涼用嘅花灑嚇，以及去水位都做咗。嗱，我哋睇隔離先，等陣間嚇。咁啊，同大家去講講本身呢一個戶型咧，呢度係有個門窿嘅，見唔見到？我哋呢度砌咗個輕質磚，然之後抿咗啲水泥上去。咁樣就封死咗呢道門，點解咧？入嚟睇睇，因為咧我哋就將呢一度成為咗我哋主人房嘅一部分，整咗我哋一個衣帽間出嚟。其實呢一個房間咧係相對嚟講係成個3房嚟最細，但係入嚟睇睇下都唔算話太細嘅喺呢一個空間嚟講，因為呢一度所有嘅飄台啊。佢全部可以駁嘅，而且交付嗰時候已經係唔存在，所以我哋實際可以使用嘅空間咧就會變得好大，而且發覺啦，嗱呢啲電掣位咧，我哋都係進行過改過嘅，
根據業主嘅習慣，蓋高蓋低亦都係冇問題嘅。再加埋呢邊嗰啲插蘇啦，全部係開上去，然後再揾嗰啲灰咧就搞掂㗎啦。而且嘅話睇細節啦，呢一邊呢個門窿咧後件鋸出嚟，鋸咗之後你會發覺平整度都唔差嚇。以及嘅話咧，佢又鋸咗啲長條磚咁樣上去，成為我哋門窿的一部分。咁同樣地，上邊作為嘅處理咧，就係我哋嘅嗰個木工吊頂，亦都係有個假天花啦，整個筒燈啊。同時嘅話，呢個掛網嘅嗰個好處咧就出咗嚟啦，因為呢度後尾要補嗰啲灰啊嘛嚇，補嗰啲我哋嘅東西，所以呢度咧要掛網。見到呢啲網掛網嘅作用係咁樣，俾佢嘅嗰個密實度咧就會更加強勁啲。全部咧都係咁樣掛過去。當然啦，咁我哋硬裝整完之後咧，我哋仲有軟裝啊、家私家電啊，仲有我哋衣櫃入場咧，我哋都會一直去 follow 翻呢邊嗰個情況啦嚇。咁呢個廁所咧就睇得好通透噶啦。你見唔見到呢度嘅淋浴間係下沉咗少少未到1公分，大概0.5公分。咁樣嘅好處係咩咧？咁啲水咧就喺下邊去水位去咗佢，就更加唔會擠咗上嚟。以及咧呢邊到時候咧都會安裝嗰個浴瓶啊嚇，咁呢度乾燥度會更加強啦。你會發覺到每一個磚咧中間亦都會有啲卡扣咁樣卡死嘅，去保證嗰個瓷磚膠嘅黏合程度，以及嘅話咧呢一度亦都可以保證得到咧嗰個吻合度會進一步加強，以及個平整度嘅問題。你喺咁樣側邊咁樣射過嚟，你會發覺咧真係幾唔錯嘅，唔會太差。仲有呢啲邊邊嘅處理咧，亦都係用瓷磚咁樣鋸出嚟嘅，係師傅咧度好尺寸見唔見到啲罅咧係盡可能地做到細一細嘅，以及咧呢一邊亦都係做到好細嘅。到時候咧又係嗰句整嗰個尾縫一黐上去，咁樣咧就可以搞掂啦嚇。咁呢一個8期咧，佢嘅特別就係我哋嘅長露台幾舒服嘅。咁仲有咧，到時候呢度亦都係會係我哋嘅假天花啦。咁又可以裝啲我哋叫做浴室寶啊，仲有啲燈啊，慢慢咁樣砌上去咧，就會好舒服噶啦。咁樣睇黃冚冚，可能爭少少嘅。咁下一次咧，我哋整完嗰啲牆灰過嚟，再影一影咧，咁樣嘅感覺咧，又會更加強烈少少噶啦嚇。包括埋咧呢嚿嘢亦都可以拆嘅，嗰個護欄拆咗之後咧，我哋再搞搞衞生，哇！呢個 view 咧望出去亦都係唔錯嘅。咁目前嘅話咧，一棟亦都有在售單位，都係嗰句，如果對呢邊感興趣嘅朋友咧，又可以去林森嘅地鐵有方便啦。又想咧自己design有啲裝修啦，甚至乎咧可以享受到呢一邊嘅8萬大盤嘅配套咧，歡迎聯絡我，好冇？呢一邊咧真係一個好特別嘅區域，你唔嚟睇咧，就真係感受唔到呢一邊嘅特別之處去到邊度嘅。咁我咧自己喺牧雲溪谷拍片，可以話係成個 YouTube 冇人超得過我，我夠膽咁講，唔信你自己去搜索牧雲溪谷呢4個字，睇下有冇第二個中介熟過我多過我嚇，我夠膽講出嚟咧就係有啲實力嘅 ，OK。以及咧最近咧亦都喺我哋嘅發展商咧攞到卓越經紀人呢個稱號。成個樓盤賣過咁多個中介，最終只有5個人可以攞得到，咁足以説明咧，我喺呢度嘅銷情都唔錯啦。仲有我哋喺呢一邊嘅同發展商嘅斬價能力都唔錯嘅，都係嗰句，真係低首期可以做，而且係現樓啦，裝修等等嘅售後服務，我全部都可以幫到你嘅。咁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可以繼續 follow 我嘅片，或者睇下其他唔同嘅一個資訊，好冇？加我微信傾下偈亦都得嘅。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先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